今日趁住佢哋放假，帶住3件叉燒過嚟融創呢邊放電。即將馬年啦，你睇下個馬屁屁幾大，順便過嚟拍下馬屁。哇！呢個財神爺有成6米咁高，佢哋話財神 OK，佢哋科攞 A 喎。本身計劃一開閘揀好裝備之後擺個靚 pose，好似佢咁滑落嚟，點知 Round 2，滑就真係滑落嚟啦。不過原來係咁樣滑。我嚟啦，兄，我嚟啦。然後我就好似地球咁，公轉完就自轉，再公轉。開始我好奇 pat pat 隻烏龜有咩用，後尾我明白晒。咁我諗住反正都坐低啦，我都唔執輸啊，我都打埋瞓啦。你睇下我哥哥幾頭優，再整到個環迴轉體360。你睇下佢哋玩得幾開心，本身俾人拗嗰係我噶，不過好彩我嗰陣時揸 cam 啫。拗完人之後仲可以拗兵，分分鐘有獎。驚唔驚啊？佢喺下邊問我驚唔驚啊？幾大都話唔驚啦，不過你睇下，你話啦，唉，癲咗一日，終於可以 hea 下啦。新嘅一年亦都祝願大家馬上成功，馬上發達。